各位觀眾，你哋好，我係黃國棟醫生。喺今集，我想同大家講一個好普遍，但係大家又未必係好鍾意聽嘅話題，就係我哋可以點樣照顧一啲長期患病嘅親人。我錄呢集主要咧係錄俾基督徒睇嘅，但係裏邊所講到嘅好多內容，其實係對所有嘅人都適用嘅。所以如果大家知道有朋友或者家人唔係基督徒，但係咧係照顧緊一啲長期患病嘅親人，亦都可以將呢個段片係 share 俾佢哋睇。喺呢集裏邊，我會講到中年人士而家好常見面對嘅一個挑戰，就係我哋點樣去照顧一啲年長嘅家人。我會講下長期患病者嘅普遍性，等大家知道呢個其實唔係一個你獨有嘅問題，而係社會上我哋越嚟越要面對嘅嘢。我會解釋下病人到底有啲乜嘢嘅需要係我哋要處理嘅，會介紹一啲我哋可以滿足病人需要嘅方法嚟幫我哋做一個更加有效嘅照顧者。最後我會講下我哋應該點樣照顧自己作為一個照顧者。喺過去嗰100年裏邊，我哋嘅醫療科技有天翻地覆嘅進步，呢樣嘢當然係好事啦。但係咁嘅進步又為啲中年人帶嚟一個新嘅挑戰，就係而家好多中年人係需要成為佢哋長者家人嘅照顧者啦。以前或者55歲啊、60歲啊退咗休就可以輕輕鬆鬆啦，最多係湊下孫。而家屋企就隨時仲有啲老人家係要我哋照顧啦。點解呢？第一個原因好簡單，當然就係我哋嘅壽命越嚟越長啦。100年前人類嘅平均壽命不過係40幾，而家呢，隨時去到80甚至90、100都司空見慣。不過所謂年紀大機器壞，去到一定嘅年紀，無可避免嘅就係有各樣嘅問題出嚟啦。仲有嘅呢，就係以前好多時我哋去得好快嘅，可能一個傳染病、一個肺炎就會令到突然間係過身啦。而家呢，嗰啲急性嘅問題我哋都處理得好好啦，剩低落嚟嘅就係好多慢性嘅疾病，好似係癌症啊、心臟病啊、糖尿啊、認知障礙啊，呢啲令到我哋嘅功能呢唔係突然間衰退，而係慢慢嘅退化嘅。咁樣就反而令到啲長者係需要長期嘅照顧。喺亞洲比較少啲問題，如果你住喺北美或者澳洲嘅呢，語言係另外一個大問題，因為好多長者老人家佢哋就唔識英文啦，咁於是要去睇醫生啊，要去做咩嘢都係要靠仔女照顧。交通亦都係一樣，喺香港搭地鐵坐巴士就好容易，喺北美澳洲又係唔係咁易啦。以前呢，的士都冇或者好難叫，而家有 Uber 啊嗰類就方便啲。不過大部分老人家都唔會使用呢啲 app 啦。另外一個北美澳洲更加嚴重嘅問題就係好難揾到人去照顧啲長者。香港、台灣可以請到菲傭、印傭、泰傭，咁樣係方便好多嘅。喺北美要請人呢就難好多啦。仲有一樣就係社交嘅限制，好多時啲老人家佢哋嘅朋友或者走得七七八八啦，咁佢哋就越嚟越孤獨。喺呢方面亦都係令到照顧佢哋係困難好多嘅。喺我認識好多要照顧長者嘅中年人裏邊，佢哋有一個錯覺，以為自己係啲唔好彩嘅少數。我就唔好命啦，退咗休以為可以清閒啲，點知仲有個阿媽或者阿爸90幾歲要我日日睇住。其實喺而家呢個環境裏邊，呢樣嘢已經唔係乜嘢特別噶啦。我哋可以睇下一啲長期病患嘅數據，就知道個情況係幾嚴重啦。認知障礙以前就叫做老人痴呆，咁呢個名唔好聽，亦都好負面，
所以而家正式醫學上嘅名稱就叫做認知障礙，即係話佢哋喺記憶啊、思考方面咧有啲問題啦。咁呢樣嘢有幾嚴重呢？如果你係75到79歲，每100個裏邊就有4個有呢個問題。但係過咗85歲呢，約莫每4個人就有1個有。到你90歲以上，每3個人就多過1個有認知障礙，佢哋唔記得嘢，或者係唔認得人，係需要長期照顧。另外一個亦都係會影響生活好大嘅問題就係中風。65到74歲，約莫有6% 嘅人係會中風。中咗風咁就可能手腳唔方便啊，講嘢講唔到啊，有啲嚴重啲嘅係唔行得啊，甚至唔食得嘢啊添啦。如果你到咗75歲以上，會10個多過1個有呢個問題，咁呢個亦都係需要一個長期照顧嘅問題嚟嘅。仲有心臟病，嗱，我哋成日睇戲，心臟病就突然間揞住個心，慣低咁就死咗。其實主要心臟病唔係咁嘅，主要心臟病係心衰竭嗰方面影響到你嘅身體功能嘅運作，會成日冇氣，行2步就氣喘，唔喐得坐喺度，就唔係咁容易係揞住個心跌低咁去咗㗎。咁呢啲人亦都係需要長期照顧嘅。仲有癌症啦。如果你去到65歲，每4個到6個人就會有機會患癌症。嗱，而家癌症唔係一個死症啦，好多時癌症係可以控制嘅，我哋未必可以醫得好去，但係我哋可以令到一個人可以好好嘅生活好多年，有癌症都係咁生活落去。咁癌症就比較得意啲嘅，如果你去到85歲呢，你有癌症嘅機會反而會低翻啲，去到1/6啫。點解呢？因為好多癌症係同基因有關嘅。如果你啲基因唔好，啲癌症可能喺50、60歲嘅時候就出嚟啦。所以喺你65歲嘅時候，嗰個機會咧就高。到你去到85歲啦，如果你嗰陣時啲癌症未出嚟，咁佢出嚟嘅機會咧就低啲啦。所以過咗85歲，癌症嘅機會反而就低啲。不過你冇癌症，你又會有心臟病啊、認知障礙啊嗰啲啦。另外一個會影響生活好大嘅問題係視力問題。其實喺眼方面，呢幾十年嘅醫療進步已經係好緊要㗎啦。以前白內障咁啊盲咗啦，而家白內障已經唔係問題啦。差唔多去到90歲嗰啲人都做咗白內障，一做就重見光明啦。反而影響視力最大嘅咧係糖尿病引起嘅視網膜問題，嗰個係仲重要啲。我哋估計有10%嘅人係有視力問題，咁有視力問題唔揸得車啊，可能再嚴重啲嘅煮唔到嘢食啊，唔可以照顧自己啊咁樣啦。嗱，上面講啲嘢咧都係可能有可能冇，唔一定係會有嘅。但係跟住落嚟嗰樣嘢就係人，我保證你一定會有噶啦。呢樣就係關節炎。當你去到70歲嘅時候，差唔多個個人都會有關節炎。我肯定個個人都會有關節炎。有1/3嘅人關節炎係會嚴重到一個程度，係影響佢哋日常生活。因為關節炎係個磨損嘅病啊嘛，你啲關節用得多，磨損咗就一定會有問題，就會痛。講咁多呢啲數據，到底個意思係乜呢？我想強調嘅其實係想指出，照顧年長嘅親人唔再係一件好特別嘅事，亦都唔係唔好彩咁啱俾你撞到，而已經係差唔多喺我哋而家人生裏邊，我哋必須要計劃要做嘅嘢，就好似結婚生仔啊咁樣啦。如果我哋每一個人係去到65歲嘅話，咁有70% 嘅機會喺我哋死之前係需要被長期照顧嘅。英文話 Whatever goes around comes around。今日我哋照顧父母，亦都即係話過多20-30年，又到我哋嘅下一代喺咁嘅情況裏邊啦。而呢啲需要被照顧嘅人，
有30%係需要大量嘅服務。大量服務嘅意思就係話可能佢哋24小時都要有個人睇住佢。喺北美呢，需要大量服務嘅長者有1/4會係住喺療養院裏邊，其餘嗰啲就會係由家人喺屋企裏邊照顧。咁個數目都係非常之緊要啦。香港我就冇數據，但係我估計可能有更多嘅長者需要住入療養院嘅，因為香港嘅居住環境比較差啊嘛，所以喺屋企裏邊照顧就會係更加困難嘅。總之，我哋必須要明白嘅係，照顧長期患病嘅親人，而家係個好普遍而且好重要嘅問題。我哋一定需要好好嘅揾到方法嚟到處理對付呢一種情況。講咗照顧長期患病嘅長者親人係幾咁普通嘅一件事，跟住落嚟呢，我哋就會睇下到底呢一啲嘅長者病人有啲咩需要啦。我就將佢哋嘅需要歸納做5個範疇，係醫療方面、經濟方面、法律方面、社交方面同埋靈性方面。我哋就會逐樣嘅嚟慢慢講。不過首先我要強調嘅係，當我哋照顧一個長者，我哋需要嘅係喺呢5方面尋求平衡。如果我哋忽略咗任何一方面，都會係做得唔好，事倍功半嘅。第一個範疇嘅需要係治療方面，有病當然就需要一定程度嘅治療啦。治療唔一定係話醫翻好嘅，好多時啲長期疾病呢就係醫唔好，但係我哋要做嘅係盡量嘅控制佢，等病人有一定程度嘅生活質素，唔係話醫唔好嘅病就唔使理嘅。Anyway， 而家嘅醫療制度科技非常之高，但係又非常之複雜。點樣揾醫生啊、揾醫院啊、得到治療啊，係一個大挑戰。而呢樣嘢又係喺唔同嘅地方有唔同程度嘅難度。譬如喺香港，醫管局係個個都要去用嘅系統㗎啦，除非你係有好多錢用私家醫院啦。咁所以喺呢方面，你可以做嘅嘢就唔係好多，佢要你點你就要點啦。但係喺美國嗰個制度咧就五花八門。如果你唔識得去喺裏邊 navigate 嘅話，你可能會兜兜轉轉都揾唔到你需要嘅。喺呢個情況之下，病人同埋家人需要嘅係一個導航員，帶佢哋點樣喺個系統裏邊揾到最合適嘅服務。第二個範疇嘅需要係經濟方面。我爸爸講過一樣嘢，而家聽起上嚟都係有啲啱嘅。佢就係話，錢呢唔係萬能，不過冇錢就萬萬不能。咁喺照顧疾病方面，咁講都有啲道理嘅。而家嘅高科技醫療有好多嘢都係好貴嘅，如果冇足夠嘅資源，的確係好唔方便嘅。咁喺唔同嘅國家同地區，醫療嘅財政安排又好唔同。譬如喺美國同加拿大，主要就係靠醫療保險啦。加拿大又簡單好多，因為係政府辦嘅保險。美國咧就非常之複雜啦。點樣揾足夠嘅保險或者合適嘅保險，係一個好頭痛嘅嘢。香港就簡單啲，有醫管局包底。不過有好多嘢醫管局呢係就等幾年，一係又唔俾喎。喺呢個情況之下，我哋就需要去利用社區其他嘅資源。如果政府嘅服務或者保險係唔足夠照顧長者所用嘅時候，我哋知道喺社區裏邊有啲咩其他資源可以用，係好有效嘅一件事。第三個方面嘅需要係法律嘅層面，呢方面有兩個好唔同嘅範圍。第一個呢係臨終治療嘅安排，喺過去嗰20年度，呢個題目越嚟越受到重視啦。病人去到最後嘅時候，要唔要擺喺個機器裏邊呼吸啊、插喉啊、開個窿嚟餵佢食嘢啊嗰啲？喺美國同加拿大已經係好強調，希望病人可以喺清醒在生嘅時候預先講明自己嘅意願，
等親人喺最後嘅時候可以跟住嚟做。香港咧亦都開始有呢方面嘅發展啦。但係每一個地區喺法律方面嘅要求都好唔同嘅，啲文件一定要做得啱。如果做得唔啱咧，咁就係唔可以執行病人嘅心願。所以一定要明白嗰個地區法律上面嘅要求，先至係可以做到嘅。另外一方面咧，就大家容易明啲，同埋亦都係應該好聽過噶啦，就係遺囑啊、信託啊嗰啲身後事嘅安排。喺醫療系統、經濟同埋法律呢三個層面，唔同嘅地區同國家有唔同嘅制度，所以我哋就需要尋求一啲本地專家嘅意見。我自己就住喺美國啦，咁就淨係熟悉美國嘅系統。希望以後有機會可以錄幾條片，同大家講下美國嘅醫療制度、保險制度同埋法律方面處理長者病人嘅方法。嚟到社交同埋靈性呢兩個層面，處理嘅方法就普遍性好多啦。所以喺呢條片裏邊，我就會詳細啲講。而呢兩個層面都係同心理有關嘅，咁我就會夾埋一齊嚟講。首先，我會介紹一個可能有啲觀眾都好熟悉嘅 model， 心理學上嘅模式理論，叫做 Maslow's Hierarchy of Needs， 馬斯洛嘅需求層次理論。呢個理論已經講咗幾十年㗎啦，但係而家咧都仲係好流行、好適用嘅。佢就係話人嘅要求係可以分做5個唔同嘅層面嘅。首先，每一個人都有一啲生理方面嘅要求，好似就係食物啊、水啊、空氣啊呢啲啦。咁如果喺呢方面滿足咗啦，我哋就會係向上行，我哋跟住就會有一啲安全上面嘅要求，譬如係人身安全啊、生活穩定啊咁樣樣。又滿足咗啦，就會有社交方面嘅要求。再高啲呢，我哋就會喺個人方面，我哋會要求得到尊重。然之後最後，我哋希望嘅係去到一個自我實現嘅層面。喺照顧病人方面，睇醫生啊、食藥啊、經濟啊嗰啲都係主要處理下邊呢幾個層面要求嘅嘢。但係滿足咗嗰啲之後，我哋跟住就要再上啲，照顧病人最後2個層面嘅需要啦。而長期患病嘅長者，佢哋好多時有幾個特別嘅要求。首先，佢哋好驚嘅係俾人遺棄。好多時老人家佢哋唔係怕死，佢哋怕嘅咧就係俾人抌咗去安老院裏邊，跟住睇都唔睇佢。佢哋希望得到基本嘅尊重，唔係俾人抌來抌去，當做廢物啦。佢哋希望係可以繼續發揮價值，做到啲嘢。好多時你照顧老人家嘅時候，你會聽見佢哋咁講㗎：哎呀，我冇用咯，喺度等死咯，負累人咯，講啲好晦氣嘅嘢。原因就係佢哋喺 Maslow's Hierarchy 最高嗰2個層面得唔到滿足。於是無論你點做，你點帶去睇醫生，俾咩去食都好，佢哋都覺得佢哋係冇存在價值。而結果令到佢哋嘅 caregiver 亦都一樣係咁 frustrated， 因為好似做乜都唔啱。嗱，如果我哋希望可以喺呢方面改善，咁就係我哋要知道嘅，呢個係雙方嘅互動嚟嘅。有啲嘢我哋可以做，但係有一部分亦都需要病人自己努力嘅。所以我哋唔單止自己需要改變一啲做嘢嘅方法，亦都希望係做一啲嘢可以改變病人本身嘅價值觀，咁樣先至係可以達到佢哋嘅目標嘅。第2個我要介紹嘅心理學理論係庫伯勒羅斯嘅悲傷階段理論 （Death and Dying Model）。呢個理論呢，就話當一個病人，當佢哋知道自己係有絕症或者重症嘅時候，佢哋嘅心理狀況會經歷幾個唔同嘅階段。第一個係一個否認嘅階段，呢個醫生有冇料到㗎？係唔係去驗錯啊？我點會有 cancer 啫？否認嘅階段可能只係幾分鐘，可能幾日，亦都可能係長啲嘅時間。過咗否認嘅階段，第2個階段好可能係一個憤怒嘅時候。點會係我㗎？我又冇食煙，冇飲酒。點解我生 cancer 啊？邊個又食煙又飲酒？
啲生活又一塌糊塗，又唔見佢有事，真係唔公平啦。到咗第三個階段係討價還價嘅階段，喺教會裏邊呢個階段咧就最普遍啦。神啊，如果我好返，我就會去宣教，或者我會返多啲教會，我會奉獻多啲，我會傳多啲福音，我會睇多啲聖經。基督教喺呢度問題係特別多嘅，但係其他民間宗教亦都有類似嘅心態。有病嘅時候就去求神拜佛，如果我好返呢，我就燒隻金豬嚟還神啦。可惜嘅係討價還價通常都係冇結果嘅，於是病人就會去到第四個階段，就係沮喪嘅階段，唔想見人，匿埋喺屋企度，乜都冇心機啦。如果病人可以經過呢個階段去到最後呢，就可以達到一個接受嘅階段，就會話其實我呢生都已經係過得唔錯噶啦，我要做嘅嘢都大部分做咗，我都冇乜遺憾啦，我亦都去得安樂。呢個就係馬斯洛需求層次裏邊自我實現嘅階段啦。喺開始嘅時候我講過，呢一條片主要係寫俾基督徒睇噶啦。咁我要特別指出嘅就係，而家華人教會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好多時佢哋係會將病人同埋家人捆綁咗喺呢一個討價還價同埋沮喪嘅階段。你祈禱啦，祈禱神實聽嘅。如果神唔應承你，係因為你唔夠信心，或者你祈得唔夠嘅啫，你祈多啲就得啦。其實呢一個係一個絕對錯誤嘅神學。呢啲心理學理論到底可以點幫我哋呢？佢哋最大嘅作用就係話俾我哋知，當我哋照顧長期病患者嘅時候，我哋嘅目標應該係咩嘢？我哋要做嘅就係幫病人達到馬斯洛層次嘅最高嗰兩層，即係尊重同埋自我實現嘅境界，或者係庫伯勒羅斯嘅接受階段。當病人去到呢個階段嘅時候，佢哋就唔會因為自己嘅長期病患嚟覺得係 frustrated， 而照顧者亦都可以好容易嘅照顧佢哋。所謂安享晚年就真係做得到啦。要達到咁嘅目標，我哋需要分做兩個階段去做嘅。首先，我哋一定要滿足到技術性嘅要求，譬如係治療啊、經濟方面。如果你痛，但係又睇醫生都冇得睇，咁你又的確係好難去到接受階段，因為你連 Maslow 最低嗰啲 basic level 你都達唔到，咁你又點可以去到呢個自我實現呢？但係當我哋滿足到技術要求之後，我哋繼續要做嘅係，我哋要繼續滿足心理方面嘅要求。而好多時當我哋照顧長者，我哋就花太多嘅精力喺技術方面嚟到搞來搞去，而係 ignore 咗我哋心理上面嘅需要。講咗好多理論啦，跟住落嚟就要講下有啲咩實際嘅方法可以幫助我哋將病人帶到去 Maslow's Hierarchy 最高嘅自我實現階段，或者係 Death and Dying Model 嗰一個接受嘅階段啦。咁已經提過，首先我哋需要處理到技術方面嘅問題。要處理技術方面嘅問題，我哋最重要嘅就係我哋一定要識得去揾人幫助。係醫療制度、法律同埋經濟呢三個層面，識同唔識分別係好大嘅。如果有熟悉呢啲嘢嘅人嚟幫我哋，咁樣咧就好容易解決到問題㗎啦。對教會嚟講，呢度其實係一個挑戰，就係教會可以考慮建立一啲支援方面嘅事工，訓練到每一個範疇係治療、經濟、法律方面有專長嘅義工。對喺海外嘅教會嚟講，呢方面可能係更加重要，因為喺一啲移民地方，加拿大、美國、澳洲，教會就會係當地信徒嘅社交同埋支援中心。遇到困難，佢哋就係返嚟教會嗰度揾嚟幫助㗎喇。第二點，我係希望特別對華人教會講嘅，教會有責任將正確嘅生命態度教導信徒。好多時
華人教會有一個錯誤或者偏差嘅神學，佢哋會將病人同家人捆綁喺討價還價同埋沮喪嘅階段。總之你祈多啲禱啦，有信心神就醫好你㗎啦。其實呢個唔係聖經嘅教導嚟㗎，聖經冇話神一定會醫好我哋嘅疾病㗎。另外，華人教會亦都要脫離福音主義呢種神學。福音唔只係天堂入境證啊，亦都唔係喺世上冇苦難啊。我哋應該強調教導嘅係，我哋嘅喜樂係喺生命最後嘅時候。可能教會有需要發展一啲死亡神學、苦難神學呢一啲聽起上嚟唔係幾好聽嘅嘢啊，但係呢啲其實係非常之需要嘅。跟住落嚟，我哋要講一啲埋身點樣去照顧老人家長者嘅方法啦。喺開始嘅時候，我哋講過好多長者病人，佢哋好驚嘅一樣嘢係俾人遺棄，擺咗佢喺間 nursing home 嗰度，冇人睇佢，所以佢哋好多嘢就揸得好緊啦。你去一去街，翻嚟即刻好唔高興，講啲好晦氣嘅說話，甚至有人講俾我知，佢媽媽仲犀利啊！凡係仔女有人買咗機票要去旅行呢，一定係喺出發之前嘅一兩日就病到入急症室嘅，等你去唔成。咁我哋要點樣處理呢種捉到實嘅情況呢？我哋話返老還童啊！好多時啲老人家嘅心態又真係好似同細路仔一樣嘅。咁其實我哋都係可以用處理細路仔嘅方法嚟到處理嘅，就係好似細個嘅時候帶仔女返學咁樣啦。如果你記得你細個啲仔女細個送我哋返學，梗扭計㗎，一定唔制㗎。但係你唔會因為佢唔制就唔使去返學㗎。你做嘅係緊守你嘅承諾，你話幾時接返去就接返去，試過幾日佢就唔會驚㗎啦。對老人家亦都係一樣，我哋要出去，不過呢，我哋就應承咗佢幾時返嚟就幾時返嚟，唔好你話出去，結果4-5個鐘頭先返，試得幾次佢就更加驚。但係如果你每次都係準時嘅，試過幾次，等佢慢慢 build up 佢嘅接受程度，咁樣樣咧佢就冇咁驚啦。仲有就係我哋可以故意嘅俾其他嘅人照顧下病人，細路仔就係咁啦。有陣時我哋會特登俾啲 babysitter 去帶下佢嘅，對細路仔嘅社交今日好有用嘅。試得多咧，佢哋會好中意嘅，因為可能個 babysitter 姐姐會帶佢去做啲媽媽平時唔會做嘅嘢喎，帶佢去公園度玩啊咁。可能媽媽都唔會去嗰個公園嘅，咁佢會好開心嘅，有人嚟湊佢。老人家亦都係一樣嘅。如果久唔久有另外一個人嚟睇佢咧，呢個人唔係佢日日見住嘅，佢會覺得有新鮮感，講多好多嘢，對佢喺社交方面嘅需要係滿足好多嘅。我哋亦都可以盡量嘅利用科技嚟到等啲長者病人同其他嘅人保持接觸，咁佢哋就唔會覺得俾人遺棄啦。而家啲 video conferencing 啊、chatting 啊嗰啲好好用，其實老人家係學得識點用呢啲嘢嘅。我爸爸就係一個例，佢而家過咗身啦，但係喺佢過身之前嘅2年呢，佢都係唔用手提電話嘅。後來唔知點解，佢忽然間就學識咗喎。嗰陣時佢都80歲以上㗎啦。之前佢就淨係識鬧啲孫，食飯嘅時候就揸住個電話嚟篤。到佢學識咗用手提電話咧，就到佢食飯嗰陣時揸埋個電話嚟篤啦。嗱，我爸爸唔識英文，亦都唔係讀好多書嘅人嚟嘅，咁佢學得掂，我會覺得大部分嘅長者都會係學得掂點用呢啲科技㗎。講咗點樣處理病人因為怕被遺棄而產生嘅焦慮，嗰啲病人呢，通常身體上邊係比較少病徵嘅。而家咧就講下，當一個長者佢身體比較再差啲，好多病徵出現嘅時候，我哋需要注意啲乜嘢嘢啦？我哋要注意嘅係，我哋需要好進取嘅處理啲病徵。我做醫生成日遇到呢啲情況㗎，病人有癌症，咁家人就同我講，唔好俾咁多止痛藥佢食啊，
因為食咗會上癮㗎。嗱，嗰啲病人可能已經係80歲以上嘅長者嚟㗎啦。其實我就會咁答佢嘅，佢上咗癮又點啊？你驚佢攞把刀去打劫銀行買止痛藥啊？佢要多啲，咪俾多啲佢咯。嗱，如果一個人30零歲扭親條腰骨，唔食止痛藥，怕上癮，咁係啱嘅。但係如果一個70、80歲癌症病人，驚咩上癮啫？主要嘅就係處理佢嘅病徵，同埋有好多小問題。如果我哋處理咗，對病人嚟講咧，就可以係生死之別嘅。譬如好多藥會令到病人便秘或者身痕嘅，呢啲可能唔係大問題嚟㗎。喺家人嘅眼中，唔覺得係好重要嘅事，成日都係睇醫生嘅時候唔記得講俾醫生知嘅。但係對病人嚟講，其實咧係一啲非常之唔舒服、好難忍受嘅嘢。而呢啲嘢如果醫生知道咧，又可以好容易處理嘅噃。可以有藥物去幫助佢大便啊，或者幫助佢止痕啊咁樣樣。只要大家係講得清楚，處理咗呢啲問題，病人好過好多，家人亦都容易照顧佢哋好多。有陣時病人有一啲精神問題，譬如係失眠啊咁樣樣，對照顧佢嘅人咧係一個非常之痛苦嘅嘢。佢半夜3更唔瞓得，咁樣樣咧係好慘嘅。但係如果醫生知道，可以俾啲安眠藥佢啊，咁咪可以處理咗個問題咯。喺病人嘅心理精神健康方面，有幾樣嘢我哋要注意嘅，呢啲就比較容易明白啦。我哋要病人唔好覺得自己係個負累啦，要注意佢嘅尊嚴，要為佢提供社交機會。頭先講過，用而家嘅科技係比較容易嘅做到呢點啦。我哋要俾機會有病人覺得佢自己依然可以做啲嘢啊，即使係一啲小事，但係咧，如果病人覺得自己仲可以做到啲嘢嘅話，佢係會覺得自己仲有價值㗎，咁係非常之對佢係有安慰嘅一樣嘢。嗱，要做呢幾樣嘢就唔係等病人去到重病嘅時候先做㗎，一定要係喺開始好早嘅時候，就係要擺心機落去，製造一個咁嘅環境。而且照顧者同病人咧係要有適當嘅互動嘅。頭先講嗰幾樣嘢咧係照顧者自己可以控制到嘅，而呢幾樣就係需要病人同我哋合作。如果佢唔肯合作嘅話，咁你係做唔到嘅。喺呢方面我就冇乜嘢特別嘅技術可以教大家啦，因為呢個係一個互動。如果你係個 caregiver， 你定咗呢啲做你嘅目標，咁你應該可以慢慢嘅摸索，睇下可以點樣幫病人係同你達到一個良好嘅互動。會需要時間㗎，但係如果你肯試嘅話，係應該做到嘅。最後，我哋要幫病人做好向永恆出發嘅安排。大部分嘅老人家長者唔係怕死，佢哋怕嘅係唔好死，即係話全身插晒管喺個醫院間房裏邊咁樣去法。佢哋要嘅係去得輕輕鬆鬆，但係可惜嘅係好多時照顧佢哋嘅仔女係唔敢同病人長者傾呢啲嘢㗎。佢哋覺得呢啲禁忌嚟㗎，同佢講好似係就佢就死啊咁樣樣。其實研究話俾我哋知，長者係好想講呢啲嘢嘅，但係因為照顧佢哋嘅仔女唔敢講，所以長者又唔敢同佢啲仔女講，結果咧就係不了了之，係咁拖落去。嗱，討論呢啲問題必須係要等長者病人好健康嘅時候就做嘅，而唔係等佢病到瞓喺張床度，可能最後嗰幾日先至講，嗰陣時講係冇用嘅。係要等佢哋仲係好清醒、好健康嘅時候就講呢樣嘢啦。而法律上每一個地方都有唔同嘅法律要求、文件上面嘅需要，咁呢，我哋一定要需要有熟悉呢方面嘅人嚟帶住我哋點樣準備好合適嘅文件。如果你一做得唔啱，你係冇用㗎。
喺結束之前，仲有一樣嘢係想特別同大家講嘅。相信大家好多人而家嘅身份都係 caregiver， 而我哋作為 caregiver， 其實我哋更加重要嘅係，首先要照顧好我哋自己。如果我哋自己都照顧唔好，我哋就冇能力去照顧其他人嘅。我哋要明白，當我哋嘅家人係需要長期照顧嘅時候，我哋一樣係經歷緊一個悲傷階段嘅，因為我哋嘅親人有病，可能就嚟走啦。但係我哋而家要面對好多嘅困難，我哋有好多嘅工作，可能我本來想去遊埠唔去得，或者未來嘅一段時間我都係會好困身，可能經濟上會面對一啲嘅壓力。咁樣我哋又要點樣照顧自己呢？其實同病人一樣，亦都係好容易嘅引起呢個抑鬱、呢個焦慮或者憤怒。尤其是當病人自己唔可以脫離嗰個討價還價同埋沮喪階段嘅時候，就會同 caregiver 有一個惡性互動。大家咧係越嚟越猛，你又嬲，我又嬲。caregiver 要做嘅係用一個責任同埋目標嘅心態，而唔係感情嚟到照顧家人。咩叫責任同目標呢？當我哋照顧一個親人嘅時候，我哋必須要問嘅問題就係：我哋嘅責任去到邊度？點解我要照顧呢個病人？我照顧到邊個程度先係合理嘅？我哋有責任照顧爸爸媽媽，因為我哋係仔女。但係照顧到咩程度啊？我哋唔係要無限嘅投入㗎，我哋嘅責任係有一個限度嘅。舉一個例啦，我哋有責任俾啲好嘢爸爸媽媽食，但係如果你住喺加州，你爸爸又好想食魚翅，而家加州就已經禁咗賣魚翅嘅，你就冇責任就去偷偷地買啲魚翅翻嚟煮俾佢食。或者送佢去第二個州，甚至送佢翻香港，等佢可以食翻餐魚翅。呢個唔係你嘅責任嚟㗎。喺照顧方面，我哋有責任 make sure 有人係睇住佢哋，但係你冇責任24小時邊度都唔去睇住佢嘅。如果你已經安排到一個 caregiver 嚟睇住佢，你就已經盡咗你嘅責任㗎啦。嗱，我唔係反對一個超責任嘅照顧，嗰個係個美德，但係我哋需要明白責任同埋超責任嘅分別。如果我哋明白咗佢哋嘅分別，呢個對我哋嚟講係個充權 empowerment。好似頭先講嗰個例，你有責任 make sure 有一個 caregiver 睇住你嘅爸爸媽媽，但係你冇責任自己24小時留喺間屋度唔出去。只要你揾到個人翻嚟，放2日假去下旅行，好合理嘅。如果你話我要做到一啲超責任嘅嘢，我願意唔去旅行，呢個係一個美德，係個 virtue， 但係呢個唔係你嘅責任。呢種諗法，如果你明白嘅話，係可以幫助你係唔會覺得係好委屈嘅。因為你唔係被逼嘅留低照顧佢，係你自願嘅做一啲超責任嘅嘢，等於奉獻。如果有一間教會規定你一定要11奉獻，可能你條氣其實好唔順嘅。我揾得咁辛苦，仲要俾你？但係如果你係自願嘅，唔止11奉獻，可能你係俾15%、20%，你俾得心甘樂意嘅。你唔會覺得係肉痛嘅，你反而係會好開心。同責任有關嘅就係我哋需要訂立照顧到底我哋想要到乜嘢嘅目標。好多時我哋好 frustrated，因為我哋定嘅目標係不切實際嘅。佢有病，我想佢好返，跟住就同我去旅行。其實呢樣嘢係不切實際嘅，係做唔到嘅。你 set 個咁嘅目標，只係令到你自己失望嘅啫。但係如果你嘅目標係話，我希望佢唔需要24小時瞓喺張床度，每日可以坐起身幾個鐘頭，同啲孫傾下電話咁樣，呢啲係實際上做到嘅目標。如果你嘅目標不切實際，
你又做唔到，結果就係產生好多嘅內疚感。訂立 realistic 嘅目標係根據病人嘅情況而定嘅，就會避免咗呢個問題啦。我哋用責任同埋目標嘅角度出發，就可以大大減低因為病人嘅負面情緒令到我哋自己引起情緒問題。仲有一樣我哋要學嘅係盡量利用社會上嘅資源，尤其是喺北美或者澳洲，社會上邊除咗政府之外，其實仲有好多啲非牟利組織，啲 NGO， 佢哋有好多資源係我哋可以用嘅。如果我哋可以善於利用嘅話，對我哋照顧長者亦都係好大幫助嘅。呢一樣亦都係比較上係因地方而變，所以就唔詳細講啦。最後，我哋一定要做嘅就係我哋明白自己嘅限制。如果做唔到落去，就唔好再做啦。我哋唔係神，所以有我哋身體上、精神上嘅限制。我哋一定要定時嘅放下假，俾我哋自己有啲回氣嘅機會。如果發現我哋有某一啲精神上嘅病徵，好似憂鬱啊、焦慮啊嗰啲，我哋就需要尋求治療。只有我哋做好照顧自己，我哋先可以做一個有效嘅照顧者。嚟到呢條片總結嘅時候啦，我哋講到照顧長期患病嘅家人，會同照顧自己仔女一樣，變咗正常生活嘅一部分，係大部分嘅人都要面對嘅嘢啦。而要做一個適當嘅照顧者，我哋就需要掌握相關嘅技術，咁樣對我哋嘅工作會有非常重要嘅幫助。教會呢，就可以考慮喺呢一方面成立一啲事工，照顧有需要嘅信徒。多謝大家收睇呢條片。如果你覺得裏邊嘅資訊係有用嘅話，你可以 share 俾你嘅朋友嚟到一齊睇。拜拜。